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《發條貓年代記》嘅現場。咁啊，今日係2025年10月30日啦，而家變咗好似係 bi-weekly 定係 monthly 嘅 report 咁樣啦。咁我之前嗰幾集都講啦，呢度算係我後台啦，即係通常都會講翻我近排生活嘅嘢啊，或者嘅一啲 findings 啊，一啲諗法咁樣啦。咁啊，做呢個貓傳到嘅貓咁啊停咗啦。咁啊，異世界轉生預製班都係 focus on TRPG 嘅啦。咁個人嘅我會盡量少講嘅。咁近排發生咩咧？咁即係我嗰啲成日病嗰啲我唔講啦。咁但係咧，香港就其中一樣幾大嘅就係呢個事當真即係結業啦。咁啊，最後尾拍咗呢個墨魚遊戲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就好少睇事當真啲嘢嘅，即係嗰個 style 好似唔係太適合我嗰個脾胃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話嗰件事係做完出嚟，咁有多人有多唔同爭拗，即係話香港嘅網民文化個人都爭定咩咁樣，咁我都唔係好 comment 㗎啦。咁但係呢個就會講起，其實有好多好實際嘅因素喺網台或者係即係喺香港做 content creation 嘅一啲好實際嘅嘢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候好多朋友都會聽，即係傾開都會講類似嘅嘢嘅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實際嘅情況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再嚟就係近排揾咗個朋友啦。咁啊〜即係諗住去其中一個即係香港嘅活動度擺攤檔，咁其實我自己 objective 都係講緊，我都係想認識唔同嘅朋友啫。咁其實一開始嘅 expectation 即係好多時候我會去做一件事咧，即係諗住去做一件事之後就橫掂都放咗個 course 落去啦，不如就全部嘢做好啲啦。咁但係變咗個 expectation 夠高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即係個期望同埋個落差就會有反而有壓力俾自己。咁今次其實我目標係去到嗰度，我睇下嗰個場地係點樣，睇下唔同嘅朋友佢哋放緊啲咩落去咁樣。咁其實唔同嘅 content creation 嘅朋友啦，其實都係一啲好勇敢嘅人啦，即係你去放一啲嘢出嚟。咁無論你係期望可能係一個 hustle，即係可能 side business 可以賺錢啦，或者係我一啲創作想人睇到我都好。咁大家都係嘗試緊去創造一啲嘢，而創造一啲嘢係一個勇敢嘅過程嚟㗎，即係你要放啲嘢俾人 judge，我究竟嗰樣嘢好定唔好咧？咁都係一樣有自己諗法，有自己嘅嘗試去創新嘅嘢嘅。咁其實我諗思前想後，最重要我想喺嗰個場合入邊，我想認識呢啲唔同嘅朋友咯。咁因為即係叫做開咗台之後，其實都去咗人開幕 event 啊，咁亦都多咗同有藉口同埋有理由同唔同嘅朋友傾偈咁樣啦。咁嗰日同嗰位朋友傾即係我哋試下喺異世界轉生預備班會，即係啱啱而家剪完咗第一季主要第一輪嘅嘉賓嘅所有嘅 interview 都出晒街啦。咁啊，而家去緊第二轉，咁遲下會詳細講究竟係邊位嘉賓，咁會講啲咩咁樣啦。咁但係都翻去個位就係個 content creation 同埋個又可以講 market 定係個 community 嗰之間嘅關係啦。咁啱啱講起呢樣嘢開始諗緊嘅時候咧，咁啊我成日都講我 TRPG 世界入邊，我師傅就係呢個 Marcofield 啦，係啦，咁係 MCDM 嘅其中一個 lead 嘅 designer 啦，其實 chief 嘅 lead designer 啦。咁佢就講佢哋做 MCDM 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去創作嘅時候去經營佢自己嘅 community， 咁佢哋全部嘅 finding 咧，佢哋就差唔多有1粒鐘到1粒半鐘咁樣嘅 content 去講究竟其實有啲誤點或者係有啲咩人先就係你嘅朋友咧，即係或者你有 community 組成嘅成員咧，咁客人係咪咧？咁我有啲想喺異世界轉生預備班講呢樣嘢嘅，即係其實算係搬運工啦，咁去加啲自己嘅諗法入去啦。咁但係都有聽完佢哋個 video 之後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嘅。咁睇翻轉頭，我哋遲下先至去講 community 嗰堆資料啦。咁但係作為一個創作者啦，即係雖然唔係好勁啦，唔係好多 audience 啦，唔係好多 fans 啦，但係都我數過都大約做咗300集節目噶啦。咁喺做嘅過程，其實我有一個好決定性嘅嘢嘅，即係我有個 principle，
即係我自己本身除咗係一個 IT 人之外，我本身係一個商人啦，某程度上。咁所以我會去計究竟你會放幾多 resources 落去嘅，你期望攞到啲咩翻嚟？嗰件事係點樣去做比較 efficient？ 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其實喺試當真呢樣嘢，好多人都係做過呢個分析嘅。咁我引述都係講緊呢個網台叫做香港冇格仔嘅佢哋嘅講法啦，就係話其實網絡嘅自媒體係難做嘅。咁點解呢？嗱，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啦。咁其中一個原因係即係如果你做廣東話節目嘅話呢，其實廣東話嘅人呢，係通常都會好多都會有 second language 嘅，即係話佢識聽英文或者佢識聽國語，咁佢哋就即係點解佢哋嘅選擇性會多好多啦。咁當然你有個 preference，廣東話我聽我會舒服少少，或者我去返工做緊嘢嘅時候攞嚟做 background noise，或者係去聽嘢嘅時候我聽廣東話係會舒服啲嘅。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同緊好多唔同嘅競爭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話我點解要做廣東話嘅 content， 我唔做英文嘅 content， 我唔做普通話嘅 content 咧？其實我target audience 個數目一定係多啲嘅喎。咁呢一樣另外一樣嘢，因為其實廣東話真係會做出嚟嗰個數會比較少啲，然之後投放廣告嗰樣嘢少啲。如果我哋睇緊 YouTube 或者講緊其他嘢嘅話，其實係呢啲咁嘅 market 嚟嘅。咁所以喺香港自媒體比較容易賺錢嘅嘢，你單靠廣告收入其實係益數 zero 嘅。咁所以通常啲人就會去做賣課程啊，開 Patreon 啊，或者係即係課金咁嘅情況去營運一個咁樣嘅網台啦，咁樣咁好睇究竟所以好睇你究竟放幾多 resources 落去，你做個節目本身嘅成本有幾高，咁你翻到數係幾多？咁呢個係一個好實際嘅生意嘅嘢。咁例如好似試當真呢個 case 啦，或者可能我哋再睇其他叫做成功少少，可能小薯茄或者係再其他網台咁啦，其實都會有呢個問題嘅，即係話我放有堆藝員，有堆寫 script 嘅，即係諗一啲諗頭出嚟，咁啊有拍攝嘅時候又有後製，又要剪片，又要即係有其他唔同嘅嘢啦，然之後做 marketing 嘅時候再要去推咗市場，點樣 engage 個 community。其實呢堆個 cost 都好高嘅，咁所以呢一個係即係叫做做一啲靚嘅 content 嘅做法啦。咁我其實一開始做 podcast 嘅時候，我已經諗咗一樣嘢，就係話我呢個台本身即係我對於佢 expectation 就係話我去講一啲我係諗嘅嘢，其實某程度上係 serve 我自己嘅，即係話我自己一個 condense 緊我自己嗰個時期會諗啲乜嘢，咁亦都同大家 share 啦。咁希望呢個俾到 value 你啦。咁我都見到有啲數翻嘅，咁所以即係有啲人都聽咗。咁我自己去目標其實都係一個 sharing 嘅概念嚟嘅。咁你話第一樣嘢就係我自己要講呢樣嘢出嚟，我要諗得好清楚究竟嗰件嘢係點樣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話點樣去講嗰樣嘢，呢個技能訓練啦，可以點樣去排嘅資料點樣講，究竟點 present， 點樣可以一層一層拆出嚟。咁呢個係我長期會做嘅嘢啦。咁亦都去即係對我嚟講主要 benefit 係呢一樣嘢啦。咁但係如果 benefit 係呢樣嘢，即係我唔係好似試當真或者咩，我諗住有數翻嘅話，咁我個 creating 嗰個 cost 或 expenses 咧，咁我就會將個價錢壓到低到一個程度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去聽大部分我喺呢度嘅節目嘅聲咧，其實我通常會一剔過嘅，即係除非我一剔過之後，我發覺我之後再放翻一段時間，但我仲未放出嚟。咁但係我發覺我已經有啲新嘅諗法啦，或者係原本嗰條聲已經唔係好啱啦，咁我就由頭再讀一次。但係我唔會去寫一個逐字稿出嚟，究竟我到時要講啲乜嘢，要搞個咩 get， 然之後咩我就唔會做啲咁嘅嘢。咁我做法就係我一張紙大約我會 cover 嘅 point 有啲乜嘢，咁我就直接碌㗎啦。即係我直接講到邊度嗰個 flow 去到邊度我就會講。咁可能張紙我都可能50% 或 say 60% 嘅嘢 output 咗出嚟變咗個聲，咁我哋成件事就完咗，跟住就走咗去啦。咁然之後亦都去 minimize，即係我自己一個 IT 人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後製嘅嘢我哋會 batch process 啦，然之後會去到中間
頭尾嘅嘢我直頭有個 program 有個 script 嘅。我錄完之後，我錄完晒成段聲之後，跟住做咗啲 basic processing 啦。其實都係次次做嚟做去都係做嗰啲嘢。我直頭有啲 tune 咗某條 curve 咧，係就咗我自己把聲嘅。咁啊，直頭掉落去，咁然之後碌完啦，因為成個 process 完咗啦，咁可能會加 background music 啦，有時會，有時唔會啦。咁然之後做完之後咧，就加埋頭尾嗰兩段聲冚翻落去。咁嗰段我都係一早錄咗，然之後成個 process 咁去做噶嘛。咁然之後就直接放上去噶啦。咁可能會我做緊 prep 嘅時候，其實我會同 AI 傾約兩我想要啲乜嘢。咁我自己起咗個大約嘅稿，我個框大約喺邊度，跟住叫 AI 幫我 break down 或者揾啲資料翻嚟去冚翻入去我個大綱度啦。咁然之後最後尾再出嘅時候咧，就會再叫 AI 出我。如果呢樣嘢我想出嚟，我個podcast description。即係按呢一集嘅 description 梗係點樣咧，我就會掟埋嘅 AI 做。不過大部分咧80%嘅字都唔用得噶啦。咁但係都起咗個稿咁樣去做成個 process 咁樣，盡量減短個時間，盡量去將時間放喺啲重要嘅嘢度啦。咁一來就係話錄呢段聲呢段時間係我諗60%到70%嘅時間係我講嘅時間，咁然之後再嚟就係其他時間好多係喺同大家傾偈，或者係去即係大家係啦，去同大家傾偈，或者係去 condense 一啲唔同嘅新嘅資料啊，或者去睇一啲新嘅題材啊。究竟嗰樣嘢係點樣樣咧？咁好似頭先講，你啱啱睇緊一樣嘢嘅時候，就好多時候會啱好咁巧有其他 topic 一齊彈出嚟。咁喺嗰個諗法，究竟點樣去 merge 埋一齊，或者去 condense 呢個諗法咧？咁我諗係主要係即係我自己 focus 我自己 effort 就會係喺呢一啲 area 啦，係咯。咁我好睇你究竟個 expectation 係點樣，同埋你去點樣去 present 呢樣嘢出嚟。咁 community 係另一樣嘢啦，都係當人數開始多咗啦，即係有啲朋友開始聽或者中意你個 product 嘅時候，咁即係你個 product，即係我講緊 podcast 或者啲 content 啊，咁到時候點樣做咧？咁我都即係減省呢樣嘢之外咧，另外一樣嘢就係壓力嘅問題，即係話例如好似異世界轉生月嚟班，其實而家個 schedule 都差唔多係一個禮拜一個更新咁樣啦，或者一個禮拜2個更新啦。咁我開頭做個 prediction 嘅時候都係咁樣噶啦。一開始嘅時候最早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禮拜3個更新嘅，即係可能講緊一個2個訪問稿，因為同一時間訪問咗兩批人啦。咁然之後再嚟一個我自己嘅稿咁樣啦。咁然之後開始啦，咁生活入邊就開始我又會得閒病下，大家知道我嗰個 agenda 咁，即係得閒又病下，然之後翻工會忙啊，咁啊又有另外啲嘢會 kick in 啊，可能又係咯，即係有時可能出咗 trip 啊，咁所以有一個 backlog， 其實呢一個月其實近3個禮拜都其實主要更新都係同7月同學去錄嘅嗰個 interview 嘅，即係慢慢搣啦。嗰樣嘢係嗰個 topic 究竟去到幾遠緊幾多咧？咁其實呢幾個星期比較辛苦嘅情況，都係主要係用翻嗰個錄咗3個鐘頭嘅節目，然之後我哋可能會剪每一個。其實我係斷 content 去斷定究竟幾長去出一個節目嘅時間嘅。咁都好彩，即係托賴有呢個 recording 喺度啦。咁我話其實星期1嘅時候就開始剪，究竟我今次究竟剪幾多出嚟咧？咁係一個 consolidate 嘅 topic 究竟係啲乜嘢？咁然之後 present 俾大家睇。咁變咗中間上幾次開始有啲discussion 啊，就係話我 safety tools 或者係講唔同嘅嘢，咁話咁巧有個諗法，咁雖然病地，但係當有樣嘢想講或者有啲緊要嘢想講，其實都好 smooth 嘅。我真係諗清楚晒成件事究竟啲嘢係乜嘢，咁就再同 AI 傾一傾，我有啲咩 research 究竟要包啲乜嘢，咁去做呢樣咁嘅嘢之後，再 present 出嚟就變咗我嗰個禮拜就可以做2個更新咯。咁然之後另外繼續
出緊有個訪問稿，咁我哋繼續嗰邊有啲嘢會繼續做出嚟啦。咁其實最好咧就係有1個月嘅 backlog 啦。我以前寫 blog 嘅時代，即係呢個又係暴露年齡系列。即係我寫 blog 嘅時代嗰陣時，通常會寫定啲稿，有啲冇咁 time sensitive 嘅稿，然之後就放喺入邊嘅。咁然之後就慢慢當佢到嗰個時間嘅時候就出啦咁樣。咁中間有時會攝啲 time sensitive 嘅嘢落去嘅。咁就我突然間討論緊好熱烈嗰樣嘢，或者啱啱有啲咩事發生，咁然之後就再將嗰樣嘢就可能攝咗嗰個期，然之後再做原本個 stock up 嗰啲嘢就褪後一期啦。咁然之後咁樣有個 briefing room 咧，有啲咩事發生啊，即係又係講病啊或者忙啊或者咩嘅時候，都仲有嘢出緊，你就唔會有一個太大壓力。究竟嗰期係要趕住有啲咩出街咁樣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二來就係有時要唞就真係要唞，即係當你真係病咗啦，真係冇晒貨啦，咁會可能你要唞3個月，要唞半年。咁呢個時候其實你仲係不斷咁揾緊新嘅題材嘅，即係個人其實我哋講嘅嘢嘅經歷或者 content 都係我哋以前知嘅故事，或者係而家身邊嘅故事。你去觀察到一啲嘢，你發覺嗰樣嘢幾得意，或者你覺得嗰樣嘢值得講，咁慢慢儲下，都要一段時間靜一靜。如果不斷地輸出嘅話，其實反而可能做唔到嘅，即係不斷地講，你反而係啲嘢未沉澱到，你就有個 urge 要將嗰樣嘢講出嚟嘅話咧，咁其實未必係即係成熟到或者沉澱到咁樣就出咗街咁樣咯。咁會有呢啲 writer blocks 嘅時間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當你停咗，即係我度停咗3-4個月，你冇出任何聲嘅話咧，或者冇出任何片嘅話咧，你之後再 pick up 翻咧，你又會有個 dread， 究竟我點樣出？而家 standard 夠唔夠？然之後咁樣唯一破解嘅方法就係唔好理 quality， 之後推2-3日片落去。咁但係長期落去咧，咁嗰個 quality 都會差咗啲嘅。咁所以最好最嗌呢個 case 就係有啲存貨，然之後到時慢慢篤出街咁樣咯。咁就係咯，約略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咁都展望而家都仲有啲新 project 做緊嘅，係啦。咁除咗訪問咧，咁1月幾就會有個展覽會去啦。咁而家都未諗到有做啲咩會做嘅，咁但係就隨遇而安啦。到時睇下點樣啦。咁希望呢幾個月都仲有啲好得意嘅繼續發生咁樣。咁繼續期待呢個2026年嘅新環境咯。